好，請你介紹。歡迎嚟到積木嘅房啊！耶！我哋開啦，嗯。你睇下啦，呢個咧叫做一嚿零。今日係阿生佢寫住 Happy Birthday，跟住有一個好好笑，好笑㗎。跟住就上架床啦，唔明嗰陣有啲燈嘅。哦，係喎，有個燈。跟住咧就上架床，好高，唔好衝手跌咗佢落去。嗯 OK。小心，一步一步，細，耶！跟住好好啊，呢度有條香腸，搞，跟住呢度都係有盞燈嘅。嗯。跟住呢度有個嚟寶石，人哋寫嘅寶石。唔好搣啊！廿嘅啦，自己砌翻嘅啦都要。跟住到落翻嚟啦，又要小心啲喎，都係。未講完，未講完。將我上面嗰隻雀仔啊！搞笑，咁唔識食嘅隻雀。佢食香腸，我俾啲香腸佢食。跟住仲有隻好毛，好靚嘅，佢大個佢咧會出嚟啦。跟住仲有，呢個一個，我睇睇。跟住下一世落嚟度，你睇下下一隻。跟住仲有過嚟啊！仲有個密碼箱啊！等一陣，我攞啲嘢先。我要翻張紙先喺呢度。三、二、一。唔開到嘅，唔得嘅。開到啲冇嘢㗎入邊，頭先入咗啲嘢。頭先攞咗獎品啦已經。跟住試下，跟住就係試下坐咗先。試下啦。好，你介紹完未？跟住就會試下開啦。OK，等陣先。好，仲有冇嘢介紹？出邊。介紹試咗先。呢個咧係試咗，佢呢度喺舊嘅碎啲。有啲萬能嗰啲萬點啊。OK。跟住有張等我食咗。好。跟住一個咁嚟㗎，跟住呢兩個雪櫃啦，我俾你睇下，係咁㗎。好。跟住有一個，OK。刮生，刮生，刮生，
跟住整個開燈，跟住呢個木牌咧。OK。嗯。跟住一塊鏡好大塊嘅，跟住個人仔，跟住上上係跟住睇下有枕頭，其實呢個，跟住睇下幾大嘢嘅蒸飯啊，跟住就有個魚，都冇做啊，跟住仲有個櫃桶，嗯。跟住有呢個海環。OK。呢就冇啦，再見啦，下次歡迎你下次光臨嚟啦，拜拜，拜拜耶耶耶耶耶，唔使介紹，下次。